香港人咧翻工咧好少就係我辭一份工，用晒啲錢，跟住先揾第二份工噶嘛。咁揸電動車嗰啲一樣啦。我諗好少人咧會揸到冇電咧先走去充電嘅。所以今日我哋嚟一個挑戰，就係由一部電動車滿晒電，一口氣揸到冇晒電，究竟係可以行幾多公里嘅咧？現代嘅 Kona Electric 我哋之前已經拍過啦，仲要兩架一齊拍添。咁咧就係佢有兩個版本嘅，一個就係嚿電大啲、馬力大啲嘅 Range Plus 版本，呢架就係標準電嘅版本嚟嘅。佢嘅理論續航距離咧 WLTP 單位啊係有312公里嘅。以我嘅經驗嚟講啦 ，WLTP 大概準確度7-8成左右。咁所以計翻數咧，就應該現實上可以行到250公里左右嘅。咁梗係我每一個人嚼晒200幾公里啦。所以今日係一個接力賽，由我哋 Top Gear 嘅同事咧輪流咁揸啦。而家我就揸第一程。咁當然就咁揸就好悶㗎啦。咁所以咧我就想揸啲我中意嘅地方。男人梗係中意探險㗎啦，所以不嬲香港揸車都中意捐窿捐罅嘅。今次我諗住由九龍灣去上水，再行邊境嘅路睇下風景先。側邊有個牌寫住用一波行駛啊，即係點啊？電動車嚟㗎嘛，冇一波啊。咁啊照上啦。呢架車咧雖然咧係一個標準電嘅版，但係佢嘅扭力咧勁嘅，係同大電嘅 Range Plus 版係一模一樣嘅。上呢條咁斜路咧，我試過踩單車咧，真係扯爆啊！揸車梗係易啦。雖然呢架車佢係頭驅啊，但係咧上呢度係完全冇問題啊。40點幾 kgm 即係等於一部2.0甚至3.0 turbo 嘅車嘅能力嚟㗎啦。點解要上嚟呢個咁嘅四野無人嘅地方咧？靚啊嘛！如果睇日落仲靚，但係咧今朝我出車到而家都係好早啫，所以就冇日落啦。大家上嚟睇下先，一段時間冇嚟過啦，已經係。我覺得佢靚嘅地方咧，就係香港嗰邊咧，哇，完全係綠草如茵，有魚塘，有啲田。大陸嗰邊咧，哇，鬼咁繁忙。跟住我覺得住香港呢邊真係正咯。睇完馬草壟呢個山崗啦，正咧，城市同埋鄉村嘅 contrast， 我最中意嘅啦。咁咧，跟住我哋去下一個點啦，又係一個高山位嚟嘅，一陣間去到你就知啦。咁而家行呢啲鄉村路咧，我就諗緊啊，呢個車會唔會唔舒服嘅咧？因為電動車咧有時真係會唔舒服嘅，可能咧因為架車重啊，所以個懸掛要硬翻啲，又或者係。即係 Tesla 嗰啲咧馬力大啊嘛，咁所以一定要個懸掛硬上加硬咧，先撐得住架車嘅。咁但係呢架咧行呢啲咁嘅路咧，又 OK 喎，唔會有啲個懸掛直轟嗰種感覺。特別係呢架車其實唔係一架大車嚟噶嘛，咁所以你嘅懸掛咧，我估咧佢吸震筒比較短啲嘅，但係咧都唔會覺得有任何不適。真係同一架正常嘅 SUV 咧，其實唔係爭好遠嘅啫。第二站大欖角嘅波波，條路咧就唔係好適宜揸車，咁所以咧我自備咗單車啊。呢個尺寸即係4.2、4.3米 SUV 咧，我發覺擺單車啱好啊。咁但係要拆頭轆嘅。咁佢呢個位咧，門檻位唔係好高，咁所以咧褪嘅單車出嚟都容易啲嘅。同埋呢個地台位咧，雖然有個電喺底，但係都唔算十分之高。嗱，搬單車咧都算易噶啦。咁啊砌咗，咁啊上去啦。哇！咁多碎石呢條路，其實咧我係第一次上嚟呢個咁嘅地方嘅，咁所以我都醒目啦，我唔揾部 Roadbike 上嚟，揾部 Hybrid 嘅單車上嚟。今日我係環保小天使啊！揸完電動車再踩單車，聯合國呢個環保大使應該係俾我去做咧。呢度咧就可以再望到屯門公路嗰邊嘅啦噃。估唔到咧，哇！屯門公路隔離冇耐呢個地方咧，哇！就已經咁清幽冇人啦。
所以我諗呢度行山同埋踩車都正。呢度就係波波啦。正確嘅學名：香港天文台大欖角機場多普勒天氣雷達站。呢個波波咧就應該係愛嚟做天氣雷達，就等機場飛機升降安全啲嘅。咁我應該翻落去㗎啦噃。落埋呢度咧，今日我嘅任務咧就完成㗎啦。跟住就交俾我嘅接力員阿 Lobby 去玩啦。咁咧，頭先阿安應該都有同大家講過啦。今日嘅主線任務咧，就係用平時咁樣揸車嘅手法去睇下呢部車嘅 mileage 可以用幾盡啦。咁冇理由就咁揸噶嘛。今日大家見到啦，情深深雨濛濛，我哋就梗係去野餐啦。同埋今日咧，我都想做多一個小測試嘅。我哋平時揸汽油車嘅時候咧，行高速公路係會慳油過行市區噶嘛。咁但係電動車佢成個結構唔同啦，究竟會係同汽油車一樣啊，定係結果相反呢？而家咧，我哋就差唔多到迪欣湖啦。咁原來已經行咗接近20公里。咁沿途都係一啲高速公路啦，比較暢通嘅。今次點解會揀迪欣湖呢個地方呢？因為香港郊遊嘅地方其實都有唔少嘅，譬如佐敦谷啊、西九咁，呢啲我都去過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放假想去一個遠離市區啲嘅地方，多啲郊遊 feel 嘅，其實迪欣湖都係唔錯嘅。咁呢度呢，佢有一大笪陸地啦，跟住又有個湖啦，仲有啡粉可以補給。最正就係咧，呢度仲有得租單車同埋船仔可以去遊湖嘅。關於泊車呢，都有少少嘢要注意嘅。呢度嘅泊車位呢，係非常之少，得20幾個嘅啫。最重要嘅呢，就係泊低架車唔好走咗去啊！一定要去啡粉買張泊車券先。記得買呢張泊車券啊！如果唔係你部車咧就俾人 lock 噶啦。好啦，食飽飽，咁而家我哋就輪到試市區嘅路段啦。我哋而家去緊觀塘，咁你見到龍翔道都塞緊噶啦。咁塞車冇咩好做，不如我賣下廣告先啦。大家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啊，撳埋側邊嘅鐘仔，有新片即刻有得睇。點解我哋成日話喺市區揸汽油車會嘥油啲呢？好簡單，因為多燈位啦，會塞車。咁往往就係我哋停車再起步就係最嘥油噶啦。咁有咩方法慳啲油啊？大家都知噶啦，就係即係輕輕印油門啊，所有嘢做得 smooth 啲。咁電動車又點樣可以喺市區度慳電呢？咁就要識得玩佢嘅 regen， 即係動能回收系統啦。咁簡單嚟講咧，佢就係利用減速啊、收油時候咧，就將動能轉化做電能啦，咁啊叉翻嚿電俾部車去用嘅。咁聽落去咧係 efficient 啲啦，就每次剎車嘅時候咧，你都會感覺上係會有啲能源係用得翻，唔會嘥咗嘅。咁換句話講，呢一個系統即係話咧，動能回收嘅 level 越高啦，咁部車咧就會收得越慢，收得翻嚟嘅電量咧就會越多啦。呢部車咧總共佢係有4個 levels 嘅。咁我頭先都初步試過啦，我覺得 Level 1咧係比較似汽油車嘅駕駛感啊，因為每次一收腳嘅時候咧，佢會有少少拖住嘅感覺嘅。好啦，咁講到呢度，可能有人會問呢部車其實可唔可以玩 One Pedal Driving 咧？即係話唔到最緊急嘅關頭咧，都唔會用腳踩 brake 嘅。咁點樣控制速度啊？就係靠個 pedal 去控制動力回收啦。咁我剛才都有試過嘅，其實唔係唔可能嘅，係 work 嘅。但係我哋呢啲揸慣汽油車嘅咧，真係需要啲時間去熟習下嘅，因為成日咧會好想將隻腳踩落個 brake 度去減慢個速度啦。但係長遠嚟講咧，我覺得如果適應到呢個操作咧，都係對駕駛有好處嘅。咁一來可以喺市區度慳多啲電啦，二來就係好似平時揸汽油車咁，你提早拖低2個波，最後先慢慢剎停架車，咁成件事係安全咗嘅。咁第3樣就係慳比例皮啊嘛。而家就到派成績表嘅時候啦，啱啱測試有結果，答案就係咧，頭先行高速公路嘅時候佢就12點幾啦，行市區嘅時候就13點幾 kWh 嘅。大家都見到啦，喺市區咧電動車其實都幾有着數啊。講緊咧公路同埋市區嘅耗電量咧，淨係爭幾個% 嘅啫。咁但係汽油車咧，其實可能爭成倍㗎噃。咁
咁我諗到有幾個原因嘅。第一就係汽油車咧，就算唔喐都會浪費好多能量。第二啦，汽油車引擎運作效率高嘅 range 咧，其實好有限嘅。當你由靜止踩到上2000轉咧，中間嘅效率其實係好低嘅。最後啦，唔好唔記得電動車係可以回收噶嘛。之後嘅時間就交俾 Edmond 繼續揸啦。阿安朝頭早揸咗一轉，跟住到 Ruby 又揸咗一轉，都剩翻110幾公里俾我，仲要喺港島裏邊兜110幾公里去港島喎，好鬼悶噶嘛。不如咁啦，去一啲我哋成日影相嘅地方，有啲可能你知道，有啲可能你未去過，咁睇下行到幾多公里。揸電車咧，真係有一種好冇壓力嗰種感覺，原因係個使用費用好低嘅。好多時候免費充電啊，更加唔使講啦，又唔使錢。咁就算講到保養咧，用呢一架現代嘅 Kona 為例咧，都係好值得參考嘅，因為 Kona 又有汽油版，亦都有電動版。電動版仲分開兩隻添。而家我哋揸緊呢個細電版嚟。兩架車咧個保養嘅條款咧都係5年無限公里嘅。電池嘅保養係另外嘅，就係8年16萬公里。咁16萬公里好似同其他車廠都差唔多。我印象中好似 Mercedes 有啲都係16萬公里左右。但係每次翻去嘅保養成本咧就有啲唔同啦。除咗第一次行咗1000公里之後你要翻去做檢查之外，第二次就係1萬啦。1萬公里之後咧翻去檢查，電油版咧係收你2400蚊人工嘅，仲有啲零件啦啊。電動版本咧就係1800蚊嘅，咁相差600蚊。但係有一樣嘢要留意啦，就係電動版本咧要換嘅零件係比較少嘅，起碼冇咗油格啊，冇咗風格啊呢啲乜嘢咯。咁所以再 run 落去嘅成本係會低少少。當然最關鍵嗰個就係你充電究竟真係要用幾多錢呢？嗱，如果真係用家庭嘅用電嗰個收費去計咧，呢嚿電39.2個 kilowatt per hour， 大概係50零蚊就充滿啦，即係由冇電充到爆50零蚊，咁就行300幾公里嘅。如果按佢哋嘅標準嚟講，係相當平嘅。但係就有一個問題就係你要充電咯，係咪？如果你真係可以喺屋企裝到一個中速叉電器咧，咁當然6個鐘到係充滿嘅啦。不過好少人咁樣裝嘅，因為嗰個費用咧都好似要1萬蚊嘅。如果喺街外邊咧，咁都有快叉嘅，因為呢架車咧都 support 50 kW 嘅充電器嘅。而家電車咧真係多咗好多選擇，好似我身後呢一部都係1換1都係20幾萬。如果你唔係1換1就33萬幾好似。咁當然佢行到300幾公里係咪夠咧？人啊總係貪心噶啦，一定想多啲噶啦。咁啊最好400-500啦，400-500俾多啲錢咁解啦。咁但係起碼喺個 range 嗰度，其實我覺得300幾都尚算合理嘅。嗱，摩星嶺我真係好多年冇上過嚟，我諗我有6-7年冇上過嚟嘅，因為普通車都盡量都避免上嚟。一來條路相當窄，有迎頭車嘅話咧，你基本上冇得避嘅。咁第二咧就係我估唔到而家摩星嶺係哇啲草叢多到咁樣嘅。不過上親嚟摩星嶺咧，我哋都唔係喺呢個位影嘅，就係上呢條斜路，好斜啊！咁普通嘅頭轆 SUV 都未必上得到啊！咁今次揸架 Kona 就無謂搞啦。因為呢度上完仲有一個拗臂彎，再上邊就有一個平地。以前咧喺上面有人打野戰，唔係真係我啲野戰喎，真係打 war game 嗰啲野戰喎。咁上面仲有一個好靚嘅景嘅，但係蚊又好多。如果你哋上嚟，真係小心啲啊嚇！喂，而家剩翻2公里啫，架車嘅行程好驚。唔知點解揸電車好怕冇電，其實你揸電油車都係冇油你都係死得嘅，但係電動車係特別怕嘅。仲有就係臨尾嗰幾公里咧，個油門係淋咗嘅，即係個反應係慢咗嘅車。哎呀 ，power limit 啦已經，咁我哋要停低咯，終於行晒啦，落車唞氣屙尿。
揸成日真係終於揸完啦。咁做出嚟嘅結果係292公里，比佢官方嘅 WLTP 嘅數字312咧係少咗20公里嘅啫。咁其實都幾可信喎呢個數字嚇，因為相差6% 左右啦。咁冇晒電咁點算啊？嗱，好彩佢哋有流動尿袋車，就我後邊呢架。聽聞咧買呢架車咧係送5次嘅流動充電服務嘅。咁但係正常都唔應該用到冇晒電先嚟搞啲咁嘅嘢㗎。因為每次充電咧，其實都要啲時間嘅，咁樣救一救車，大概半個鐘至45分鐘點都要嘅。咁啊，充咗20零公里夠你走㗎啦，但係唔好玩啲嘢啦。